一齊開 ，ready。邊右線轉，對分。哎呀，我準程度啊！啊，最後底線個位，至終底線。唔得就再做，再做。係啦，係啦。再做啊，唔得嘅。推上呢條防線，至終。有啲力啊！推前，唔好走人後面。細佬你三見到後面個波。收翻落嚟。阿添，唔好自己一個人笠咗落去啊！嗰個冇越位咩？阿 J， 你噏上少少。添，你主動去 mark 人啊！你唔使俾阿 J mark 人啊！升翻阿 J 上去少少啦。邊度幫到佢？靠過嚟，阿添。係啦，有嘢幫手嘅。望左邊。阿 J 你要上啲啊！頭先應該要打罅㗎。啱啲，唔緊要，過嚟啊！啱啱咧，俾上一球咧，中間褪多啲，褪咗兩步停咗啊你。加落攞翻嚟。過嚟啦！我又噏翻上去條線。埋啦，對啦，是得啦。你位先，繼續。呢度要小心啦，第二點啦，龍王拍到出嚟，我哋耐性，繼續。一個隊啊。喂，醒未啊？細佬，邊度有人要嗎？係啦。好嘢，耐性。有冇問題呢？繼續。呢又過嚟啦，係咪？好，點企，龍門球點企？ Daniel 你有冇幫？用左手。龍門球點企？呢個左邊。幫佢咯喎，揾人幫佢啦。邊有邊個？邊有？邊有？兩個咯。邊有你慢咗啊？邊有？攞前。哦，飛出嚟。面對面啊，細佬。繼續。去晒好啊！冇人啊！埋啊！食位！
佢係 mark 都係 mark 型嗰個嚟㗎嘛，佢唔會 mark 得最後面嗰個就俾邊個去 mark 拉啊，一上。俾阿 Tim 去 mark 啊嘛，知唔知道啊？阿 Tim 係呢個拉，阿大軒信道㗎嘛。冇住，整親。又走埋。停下先。我有支嘢，我知。緊要，睇住。過嚟好快，加落，對，係啦，看住得㗎啦，唔使，係啦，靠左。坐住啦，叫佢一陣。隻男你可唔可以叫我喺度？係，出下聲啊喂，大家。睇雞聲再開啊！睇住，一陣你啊！我左邊。對住。我企翻好晒先啊！聽雞聲再開龍門球，後半龍門，我呢個波開得㗎啦。我 ready，開始。好似食咗幾啖豬油咁樣佢哋。細佬，係啦，耐性，好嘢。個個都好似未瞓醒。好嘢。好，細佬，好嘢。講佢啊喂！繼續。好啊，包咗。幫佢。繼續，好，快啲。繼續，唔好停步。係啦。翻落嚟啦，唔好停步。左手。快落去。喂，出聲啊！兩個人一齊嘅，一個攞，另外嗰個拋闊啊！呢度啦。第二點，攞落嚟。繼續。再幫佢啊！好嘢！細佬慢咗咯。係啊，係啦，好嘢，繼續。做乜收得咁耐？如果後面係得翻呢個後面得翻一個人，你俾阿添啊嘛，得唔得啊？你俾阿添啊！頭先而家人哋去由右邊轉去左邊揾唔到你，又要打翻個後邊，嗰啲攻勢就喺後邊。係咪向中間踢出嚟啊？我哋嗰個幫係右邊轉去中間，你要打下先要喺前面嗰度出現，得唔得啊？後面嗰個人越得一個人，你就俾阿添，叫阿添去自己主動，而家阿添係收咗入去。
葡萄牙攞冠軍啊！葡萄牙攞歐洲國家杯冠軍。冇睇過。繼續，冇停步。再做啊！冒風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唔得就冒風咯。落啲啊！再落啲啊！你兩個準備。就算佢向到前冧波嘅，我都要俾壓力去推兩邊，即係可能俾兩邊，咁你都 O K 㗎，得唔得？因為佢身形太好啦。好嘢，順奇，出嚟，有冇事？得唔得？得啊！佑康，你 mark 嗰個喺邊度啊？你快啲決定。OK 啊，唔錯。你細佬。喺右邊。再嚟，一齊。出聲啦，熱啊！呢度好搞喎，講嘅。上翻，邊招？追埋，冇停步，一齊俾佢。瞓啦，大興放瞓。
兩個啊！吳啟良過去啦！好啦，寶方冇再行埋啦，冇再嚟啦，冇識咗啦，冇再入。寶起身，第一腳攞咪得咯，你唔好嘈人㗎。第一腳攞唔好，冇得怨人啊。射得啦！冇人攻位啊，攻位啊！應該要射啦，呢啲咁。哇，好靚啊！子東呢球。拉闊啦，後將你走埋去邊啊？慢咗咯，快啲決定啦！繼續，推埋去，一齊啊一齊！耐性，耐性，耐性。係啦。壓埋嚟啦，許琪，一個出一個包啊，一個包啊，兩個黐埋咗啊！包佢啊，伊頓！打翻開個身啊，唔好停啊！再嚟！繼續未出，繼續。擺順其他位。推入去啦，咖喱你仲俾個位啦，攞錢啦，推入去咯。慢咗咯，慢咗咯，後進。將條線噏翻上去，係啦。繼續，繼續，繼續。喺右邊，去埋冇包，繼續。好嘢，繼續。跟住右腳睇準，一甩腳就先踢啊睇準，係，過嚟一齊。呢個過嚟。一腳，係啦。企好啦，繼續好嘢，快啲揭哦，右扭慢咗㗎啦，繼續比賽，繼續，好繼續，係啊，綠色，眼鏡㗎啦，唔係一波，你仲放遠手腳，疏，
啦，